依家我抽緊呢個龍珠盲盒，細細個嘅啫，本來好大個嘅嗰陣時，我仲有13年。睇下中邊個先，覺得哇，好似係悟空啊！咦，定係悟飯咧？應該係悟空啦，好嘢，中咗個主角。哦，真係開咯噃，好手啊！三子啊！呢度仲有一嚿啊！哇！真係悟空嘅 figure 喎，但係佢細細個嘅啫。哇！呢個悟空冇係可以攞出嚟嘅，真係一個玩具咁嘅。咁個盒後邊有翻原裝佢嗰個大盒嗰個 artwork，好逼真啊！好靚，但係冇配件啦，即係冇啲手手腳腳啊，另外可以換嗰啲配件啦。但係已經係好靚啦，做得。